迎大家嚟到私家大戰 Family View， 今晚請到 J2 旅行社有拋妻棄女去旅行嘅洪永成，同佢一班青春女導遊 Family， 佢個對家就係維新烏斯素，有靚仔主持黃庭峰，同佢一班識得施法術嘅專家 Family， 而家有請冇時間坐飛機，最驚有中年危機嘅節目主持人李思哲。大家收睇《私家大戰》，我哋主持人李思哲，我要 Carmen， 我要阿雲，好啦，如果呢個 round 過三百分咧，就勝出呢個遊戲，可以玩終極開口中。呢段問題嘅分數係 triple 乘三嘅。我哋問咗100個人，有7個最多人答嘅答案。一對情侶，得佢兩個喺架車裡面。唔係揸緊車嘅話，會做啲乜呢？震咩震？架車會震，即係未識 engine 定係咩？係架車無啦啦自己震咯，但係 from 嗰 pair 情侶咯，即係車震。車震。阿雲睇電影，車度睇電影啊！好浪漫啊！手機咁樣啊，咁鬼浪漫。睇電影，玩唔玩？玩。玩玩啦，玩啦。OK，Karen， 一對情侶得佢哋兩個喺個車裏邊，但係架車係冇開嘅，係冇揸車嘅，咁佢會做啲乜咧？食外賣。係因為個男仔 cheap 啊，定係夠浪漫啊？因為疫情。因為疫情，我要食外賣。阿成整哥，一對情侶得佢兩個人喺架車裏邊，唔係揸緊車嘅話，會做啲乜？咁通常都會傾下心事咁啦。即係兩個一車人傾下心事。係啦，跟住可能掂一掂咁啊，又可以接觸上面又多翻少少，但係主要係傾心事嘅，我相信。傾心事。你 call 到你啦！一對情侶得佢兩個喺架車裏邊，唔係揸緊車嘅話，會做啲乜 ？Kiss。好啊 ！Yes，Yes，Yes。OK， 試過未啊？都試過。試過 OK， 你試過喎。OK，Michelle 到你啦！一對情侶，兩個人喺架車裏邊，唔係揸車嘅話，會做啲乜嘢？鬧交。打起上嚟，走唔甩嘅喎。係啦，困獸鬥。你試過未啊？試過嘅。最尾邊個打贏？我啦，梗係。你鬧贏啊？冇打交，冇打交。係丙木金嘅，佢點解啊？係嘛？冇。丙啊！好啦 ，Carmen， 到你一對情侶得佢兩個人喺架車裏邊，唔係揸車嘅話會做啲乜？瞓覺。好啦，恰恰。Carmen， 一對情侶得佢兩個人喺架車裏邊，唔係揸緊車嘅話，係會做啲乜咧？慶生。咁 cheap 嘅？點解咁 cheap 啊？點解唔請佢食飯啊？即係燭光晚餐啊咁樣？點解咧？係咯。唔知。點解喺架車度慶祝？晴晴危險啦！答錯嘅話，對家有一次補答嘅機會嚇。一對情侶得佢哋兩個喺架車裏邊，唔係揸緊車嘅話，會做啲乜咧？自拍會唔會？個車內好景啊！係咯，都唔知點解啲人會咁做。自拍。我 call 到你啦！一對情侶得佢哋兩個人喺架車裏邊，唔係揸緊車嘅話，會做啲乜咧？唱歌。佢哋係咪唱歌？Lemon Chan 就係咁。如果你答中嘅話，你哋贏呢個遊戲，可以玩終極開口中。答錯嘅話，洪天成會贏。Lemon Chan 一對情侶得佢兩個人喺架車裏邊，唔係揸緊車，佢哋會做啲乜？睇風景。突然間個評判話要你仔細，再仔細啲好，嚟㗎啦，日出。七。